7點開會，一個二我都未到。Richard，話7點開會，你講7點開會嘅，成日都遲到。你究竟幾時先可以將個計劃講俾我哋聽啊？你講啊！喂，幾時啊？喂 ，Stephy， 你放翻支燈先，唔好咁激動啊！冷靜啲，我同你一樣啊！我而家直情如果見到佢啊，我想拱佢個頭，拱個 idea 出嚟啊！喂 ，hello， Richard 你終於入嚟啦！今日你諗到啲咩方法去逃避我哋呢個計劃嘅方案咧？吓，3個字 KHQ。我認真咁做咗啲 research，我就認為 KHQ 絕對係可以係代表住90年代口琴界嘅代表之一啊！多謝。好嘢，你好嘢 ，Richard， 我認輸。Leo 啊，我有啲唔舒服啊，我去做個快測先啊。喂，你咪咁冇義氣，留低我一個去對付佢啊嘛！我驚我要爆啦，當我欠你一嘢。唉，好啦，你走先啦，你走先。在下先行告退。Richard， 你好嘢。Stephy， 咁你要保重身體啦，知唔知啊？咁唔緊要啦，我哋都可以開始噶啦。Come on， 90年代口琴界嘅代表叫做 KHQ King's Harmonica Quintet。呢度會唔會得你一個唔知啊？咁我相信有樣嘢你一定唔知嘅，就係原來當中嘅重要成員其實就係 Leo 嘅爹哋啊！係啊，你唔講我都唔知。夠啦！其實咧，我哋全部人都好清楚，係得你一個覺得係新發現嚟嘅啫。Leo，你揾啲片播俾佢睇啦，然後我哋今日就睇完散會嚇。我睇佢今日都冇乜 idea 噶啦。Wait， 但係我有一個諗法，我喺度諗，如果我能夠同 KHQ 嘅人傾下偈，可能會非常之好，會令我諗到一啲 idea。Leo， 唔知你可唔可以幫我聯絡你爹哋，拉埋幾位 uncle 入嚟 Zoom 咁咧？佢哋5個各有各忙，其中一個仲要喺澳洲，我唔知得唔得喎。Richard 咁樣講一講，我都幾有興趣同 uncle Zoom 下喎。咁啊，咁你等等啊，我打個電話俾佢先。Jessica， 我真係諗唔到你今次會 buy 我嘅 idea 喎。睇嚟我哋越嚟越升，越嚟越有默契啦吓。Sorry， 我從來都冇同你升過，亦都從來冇默契，係我自己好想同 uncle 傾下偈啫，唔關你事啊。Hello， 嗱，我係就係 Leo 嘅老豆啦。咁我哋學阿昌，咁啊，通常啲朋友都叫我做可伯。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neth 陳樹強，佢哋都叫我樹皮嘅。Hello， 大家好，我係澳洲嘅劉振邦啊，大家都叫我林邦嘅。Hello， 大家好，我就係 Rocky 啦。咁啊，通常學生咧會叫我做 Rocky Sir 啦，同輩咧叫我做薄皮噶。係，高興見到大家，我係 Johnny 關文豪。哇，我真係覺得好榮幸啊，能夠呢一刻同 KHQ 嘅5位創團成員傾偈啊！咁我首先好想知道咧，你哋係點樣認識嘅咧？其實咧 ，King's Harmonica Quintet 咧係源自呢個 King's College 嘅 Harmonica Band 嘅。咁我哋英皇書院咧，大家都可能好清楚啦。口琴隊係比較出名嘅。咁我 Form 1就已經入咗去呢個口琴隊噶啦。咁跟住就同一啲師兄啊、師弟啊都玩得好熟嘅。特別最早期嗰陣時候，譬如可伯啦，或者係 Rocky 啦，咁我哋成日咧一到 lunch time 啊，或者係甚至小息咧，都攞埋份譜攞埋個琴出嚟咧，喺個遮架上邊就夾琴噶啦。咁跟住一路以嚟咧，咁我哋都即係好俾心機啦。咁亦都做到即係口琴隊裏邊一啲嘅中堅分子。咁好多喺音樂節裏邊咧，都即係帶領成隊口琴隊都贏過都幾多獎嘅。聽你咁樣講，你哋係點樣突然間會組成咗 KHQ 嘅？咁啊，不如我講下啦。我估我都係叫做發起人啦。咁5個裏邊咧，我就最大嘅。唔知前住啊，咁但係咧，其實咧，大家畢業咧，大家都係咁上下時間一齊讀大學啦。咁其實一畢咗業讀大學咧，其實好忙嘅。而我去咗大學之後咧，我又搞好多學生會活動。咁基本上有幾年都冇吹口琴。咁我本身係讀醫嘅，咁去到第5年嘅時候咧，咁其實咧就好忙啦，咁要考試啦。咁咧
本來諗住就即係順利可以畢業啦。咁點知咧？唔知點解咧？我其實平時讀書都幾好啊，但唔知點解嗰年咧，就突然間衰咗，就肥咗一科。咁啊好鬼激氣啦！咁啊肥咗一科嚟講先，就需要咧就臨半年先有得再補考。咁於是咧我就好唔忿氣，因為其實我覺得冇理由肥嘅，我自己都覺得。咁我冇理由半年就咁嘥住喺度讀半年書㗎。咁我突然間諗下，不如玩翻啲口琴啦，有啲久違咗嘅音樂啦。咁於是咧我就諗翻啲呢個老死啦。咁我有個 idea，不如我哋5個人咧，就我哋揾5個兄弟，就玩翻一啲叫弦樂四重奏，一啲比較高深嘅音樂，亦都大家開心。咁於是我就嗰陣時我仲記得打個電話俾阿樹皮，我話樹皮，喂，有冇興趣啊？出嚟我哋定時玩咧。咁啊樹皮即刻話 OK 喎，哇！咁我就好開心啦。於是我就再打電話俾其他幾個，咁於是咧佢個個都即係呢個反應咁樣。咁於是咧好開心，我就仲好記得咧，就1987年嘅6月27號，咁我就拉隊都去咗樹皮。咁啊樹皮嗰個一個4層樓嘅豪宅，嗰個70尺嘅，佢嗰陣時住喺2個村屋之間，中間有個好窄嘅樓，我哋就算一層坐唔到咁多人嘅，我要坐1樓，佢坐2樓咁樣嚟練。咁第一吹嘅音樂咧，哇，好好聽音樂。咁嗰個咧就即係奠定咗我哋嘅第一次演出，亦都咧係我哋決定以後咧都係定期咁演出啦。咁於是就有咗 KHQ 嘅產生。哦，原來係咁嘅。咁其實即係計一計咧，都35年咯喎。咁你35年有冇啲咩難忘嘅事可以分享下？35年就真係好多難忘嘅事啊！但係如果你要我揀一樣嘅咧，對於我自己嚟講，就會係我哋喺1990年嘅第一個音樂會啊。因為其實講緊 KHQ 嘅成立，其實我哋都係希望有好多創新嘅嘢想去做嘅，即係包括喺音樂上，頭先劉伯昌都有講過就話，即係我哋揀選一啲比較艱辛少少嘅音樂去到演出啦，嗰個模式就已經係之前冇咩人做過噶啦。咁我哋就用咗成3年嘅時間去準備幾套嘅弦樂四重奏嘅音樂，就喺90年咧，我哋就搞咗個音樂會。咁除咗音樂上，我哋都希望喺形象上都話俾人哋聽，口琴呢樣嘢係可以好認真去到登大雅之堂嘅，就唔係即係當時一般人嘅諗法，就口琴一啲玩具啊，係啲好輕鬆嘅嘢啊，即係好簡單嘅嘢啊咁。而確實嗰陣時啲前輩咧都通常演出都會係比較採取一個輕鬆啲、casual 啲嘅狀態去到做嘅。咁所以我哋特別為咗呢樣嘢咧，我哋都喺形象上去諗就話，我哋當時大家唔係仲係讀緊書嘅，都係啱啱出嚟做嘢，咁就唯有死慳死抵咧，就食少啲就儲啲錢咧，大家銀荷包自己走去洋服鋪咧，每人做一套燕尾禮服去到演出。咁我諗當時唔同而家好似咩 CYDO 走出嚟，一定係靚仔好有型喺台上面啊！以往就唔係咁樣嘅，即係口琴音樂會以一套特斯圖出嚟咧，就真係好震撼下嘅。呢個所以對於我嚟講係非常深刻嘅。咁由90啊、91、92、93呢幾年咧，就 in order 去 prepare 我哋喺93年有一個另外一場大嘅音樂會咧。其實我哋嗰3年咧接咗好多喺文化中心嗰個係地面嗰個 foyer 啦，同埋附近嘅商場啦，同埋對面海嘅商場啦，我哋都演出過有幾廿次嘅。咁啊少少秘密啦，當年演出45分鐘咧，都有數千元港幣嘅酬金㗎。以30多年前嘅時間嚟講咧，係非常之唔錯㗎啦。哇！真係估唔到啊！嗱，咁我哋啱啱就聽咗一啲香港發生嘅回憶，咁好似未有比賽嘅，你哋一定有比賽啦，甚至乎國際比賽喎，係咪可以值得分享啲啊？94年嗰時咧，一個好巧合嘅機會咧，就有個台灣嘅口琴家咧訪問香港喎，咁佢哋咧就之前嗰年咧就參加過世界賽喎，咁佢哋聽到我哋嘅演出咧，佢哋話：其實你哋都可以去參加。咁跟住就話其實下一屆咧就出年啦，1995年就喺日本添喎。咁啊咁近，咁梗係一定要去啦。咁於是乎咧，我哋咧就去日本參加比賽啦。咁咧比賽嗰個期間咧，其實最緊要個得著咧，反而就係我哋真係親身可以見到嗰啲大師。咁當然喺個比賽嚟講，就我哋嗰年咧個結果都好好嘅，就係攞到亞軍。咁但係我哋心目中諗緊咧，聽完其他人之後咧，我哋覺得其實可以再好啲嘅。咁於是乎咧，我哋其實咧當時已經決定就話2年之後，我哋咧就會
再去世界賽，而嗰個世界賽會喺邊度咧？就會喺德國呢個口琴之鄉嗰度舉行。咁咧，所以我哋咧就立志咧，就係1997年再去。咁咧亦都不負大家嘅期望啦。就我哋真係攞到個冠軍。好犀利啊！即係其實數下咧，有咩驅使到咁多位即係堅持咗35年咁耐咧？其實咧喺即係玩音樂固然係一樣嘢啦。咁有冇人為我哋寫作咧，亦都係一個幾重要嘅元素。我記得當年咧97年翻嚟之後咧，大概係第4季97年啦，接近年尾嘅時間咧。咁今天即係已故嘅周凡夫老師啦，佢喺樂評上嗰度就咁樣寫嘅。佢大概意思就話請作曲家為他們譜曲咁樣啦。我哋冇諗過佢會咁樣寫。咁樣寫，即係其實我哋過去嗰陣時講緊係97年，數翻轉頭都10幾20年啦。我哋都係去玩一啲我哋自己去改編嘅樂曲，即係喺唔影響樂曲嘅完整性啊，同埋嗰個所謂嘅原創性嘅情況下，我哋啲旋律都搬嚟搬去啦，令到佢即係適合我哋口琴演奏咁樣啦。喺98年嘅時間咧，當年咧就香港藝術節咧就係接觸我哋啦，就係睇下有冇辦法幫我哋做到啲原創嘅音樂啦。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喺99年嘅香港藝術節嗰度上台啦。咁如是者經咗半年到大半年咧，泡咗湯，因為咧歷史上都冇乜人為一個咁樣嘅組合咧寫過嘅。到99年咧，我哋又再接再厲啦。咁今次咧就係香港藝術節咧就係請嚟咗係梅廣昭博士啦，同埋許長威先生啦，為我哋一次過咧做咗5套為我哋度身訂造嘅係口琴5重奏 alone 啦，或者係加埋其他嘅樂器啊等等啊咁樣。於是者我哋就喺2000年嘅香港藝術節咧就係即係上咗台演咗2場咁樣。打後咧，我哋都維持住呢一個所謂嘅使命啦、傳統啦，同埋挑戰啦。我哋每年嘅即係週年嘅音樂會咧，我哋都起碼有1套或以上嘅原創音樂。到今天嚟講，我哋都差唔多係儲咗有30套係適合我哋口琴5重奏嘅原創音樂咧，係為我哋特別而寫咁樣。當年我哋可能淨係返母校去到幫一啲師弟去到做啦，咁但係即係慢慢發展咗之後咧，我哋而家就會係喺全港性甚至區域性咧，再去將口琴呢樣嘢推廣啦。咁希望多啲人去到再將佢發揚光大，將佢去到承傳落去，呢個咁樣就令到我哋即係過往35年裏邊有一個動力喺度，咁亦都相信呢個動力可以再推多35年或以上添。我絕對由5位身上咧，我都俾你哋嗰種感染力推動到啊！不過咧，呢一刻咧，我個腦海咧不停都諗住究竟97年你哋攞冠軍嗰首樂曲係點樣嘅咧？我吊住我癮啊咁樣啊！咁你都吊咗我癮喎，咁咪梗係想啦。其實老實講，嗰隻歌真係我哋大家好中意。嗰隻曲咧係咩咧？係德福扎一個好出名嘅作曲家，佢原本咧就創作俾呢個弦樂4重奏，叫做阿美利堅，好出名嘅。咁但係咧呢個咧，我哋不嬲都好深熱嘅啫。由第一次音樂會咧，我哋都係用咗3年時間就係攞嚟練呢隻歌。咁咧呢個係非常之好有回憶啦。我呢個好中意佢最後一個樂章咧，係一個快板嘅。咁樣嗱，呢個亦都係我哋97年嗰時咧，我哋喺德國咧演出嘅曲目，亦都係攞得世界賽冠軍嘅曲目。咁我哋不嬲都中意玩啦。喂，咁兄弟得唔得先？而家可唔可以有冇琴啊？準備好未啊？如果係又得，我哋試下喎。唔知得唔得？幫我試下。OK。好。
我忍唔住咁多位前輩，我覺得我好榮幸能夠聽到你哋97年嘅呢一首冠軍歌，我覺得我真係好感動，你哋真係好犀利啊！分享都分享過啦，咁啊音樂都玩過啦，咁都係時候同大家講下拜拜噶咯，係咪咧？哦，好啊，好啊，好啊，咁都唔阻咁多位 uncle， 真係多謝你哋。好啦，希望有機會我哋再見啦。拜拜，辛苦晒。喂，點解佢哋可以 Zoom Live 玩5重就冇事嘅？係喎，哇！科技呢啲嘢咧，真係唔係一樣咁奇妙。都唔夠你神奇，到而家你都仲未有 idea。不過話時話啦，不如你坦白啲啦。你真係冇嘅話，就同我講啦，我可以轉人㗎。其實我已經有㗎啦。有我嘅意思，只不過係時機未成熟，話俾你聽。未成熟，你而家幾號啊？仲未成熟？你個人係未成熟啊！你唔好人身攻擊喎，你咁樣我會 report 你。你 report 我都未 report 你啊！今日幾多號啊？仲未搞掂，全世界等緊你啊！你知唔知啊？首先我會 report 你人身攻擊，第二就係你阻礙咗我嘅創作啊！我阻礙你創作，我邊度阻礙你創作啊？幾時啊？When？ 你明唔明白啊？每一次創作，每一次 meeting， 我都累積緊好多嘢㗎。呢嘢要 digest 㗎嘛，你要消化之後先可以。